Hello，我係 Edmond。Hello，我係 Kinson。歡迎嚟到 Novella World 嘅 channel。我哋呢一系列嘅影片咧，就係專為一啲啱啱嚟到加拿大新移民，去幫你哋解答一啲財務啊、稅務同埋遺產策劃嘅問題嘅。我哋理解到移民喺一個新地方嘅時候咧，都好多嘢要重新適應或者好唔習慣。不過唔使擔心，有 Novella 和你 plan。今日咧，我哋咧就會講下我哋移民嘅心態啦，移民前、移民後，個 planning 應該點樣去做嘅喎。如果你對呢類型嘅影片都有興趣嘅時候咧，記得即刻 subscribe 我哋。咁我哋咧就會拍多啲關於加拿大理財觀念嘅影片俾大家。事不宜遲，即刻去片。咁 after 上次嗰條片之後咧，其實咧就有好多網民咧留言俾我哋啦，我亦都留意到網上面平台咧就會有人問就係話，如果我喺香港度帶一嚿錢過嚟，30萬、50萬，總之一嚿錢啦，咁其實佢過嚟夠唔夠2年去搣、3年去搣咁樣咧？咁其實我哋覺得呢個心態係未必一定啱嘅，Kinson呵。係啊，我覺得最主要咧就係話唔好就係 focus 咗你喺嗰嚿錢裏面夠唔夠用先，因為咧我哋成日會諗就會係話節流啦，但係我諗我哋最緊要咧都要去開源喎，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心態嘅問題好緊要咯。所以咧我哋覺得就係話你守住嚿錢咧係真係會比較困難嘅。咁嗰陣時我聽過一個運動嘅評述員講過啦，其實進攻係最好嘅防守，所以你記得點樣去開源，比你諗住點樣去節流咧係更加重要咯。啲人你未嚟之前咧已經好多嘢好擔心啦。譬如我香港做開一份工嘅，咁我過到嚟揾到同一個工作啊，咁你會擔心啦。咁但係我同你喺加拿大生活咁耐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就係話，其實加拿大係好多工係可以做嘅喎，只不過我覺得係你會唔會想去做咁解嘅啫。其實呢個實際嘅環境係咪同你想象嘅一模一樣咧？嗱，譬如如果我用一個好極端嘅例子為例啦，如果譬如話你用香港嘅洗碗嚟同呢邊洗碗去比嘅時候，咁可能我哋想像嘅時候，可能喺洗碗喎，香港如果你間茶餐廳裏面做嘢，就要點樣攞住啲碗去冷巷度坐張凳仔，咁啊倒喺坑渠水度。但可能你呢邊嘅洗碗嘅時候會唔同嘅喎，譬如話你企喺一個好乾淨嘅廚房嘅環境喺裏邊，跟住有洗碗機，只不過你擺入去攞翻出嚟，亦都攞最低嘅工資嘅時候，咁你嘅收入同香港已經係唔同啦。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比較極端呢個例子啦。即係我以前見過咧，就係有啲人譬如話喺香港係做開一個比較專業啲，譬如話 professional 嘅，譬如話喺律師樓啊、會計師樓嗰裏邊做。咁但係其實過到嚟呢邊，你好難話即刻就跳翻入去同樣嘅位置嗰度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呢邊咧都係有咁嘅 opportunity 喺度啦。我留意到嘅就係話，佢哋係由低開始做咗個助理先。咁等有個機會出現嘅時候，佢哋就可以上翻去佢哋喺本地香港原本係做緊嘅嘢咯。咁我發覺其實佢哋呢條路都幾好咁樣。所以我會覺得就唔好話，因為係你香港以前做緊啲乜嘢，你做唔到呢個嘅時候咧，就完全唔睇。我覺得反而咧最緊要就係投入咗呢邊嘅生活先。其實同喺香港準備過嚟嘅客人又傾過下偈啦，咁亦都留意到其實好多網民都會問同樣嘅嘢嘅喎。咁其實佢哋喺香港嘅資產啊、屋啊，其實係咪應該賣咗佢，然後將所有嘅嘢帶晒過嚟加拿大啊？定係留翻一個屋企、一個安樂窩喺香港，然之後過嚟呢一邊再嘗試開始新嘅生活，留翻嚟後路咧？咁其實我都俾佢哋嘅答案咧，佢哋都贊成嘅，就係話其實係應該賣晒所有嘢，咁就過嚟呢一邊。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佢哋自己都覺得就係當佢哋如果留翻嚟後路嘅時候，喺呢邊受到啲咩挫折嘅話，第一時間就會諗翻轉頭啦嚇，有個後路可以退啊嘛。咁同埋我再同佢深入啲咁講嘅時候咧，就係話，當佢如果喺呢邊落地生根啦，咁唔需要再諗去翻轉頭嘅時候咧，咁其實喺香港所有冇申報到資產咧，其實就會有問題去即係難啲攞翻過嚟咯，就到時時咧就真係打一次稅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真係燒咗條橋就會比較好啲嘅，斬釘截鐵咁。咁你點睇咧，Kinson？
其實我會認同你嘅睇法嘅，因為點解？你都知我個人比較極端噶嘛，即係你都知我話，即係一係就唔做，做就要做到最好。咁所以如果我喺香港準備移民翻過嚟嘅時候咧，我都會賣晒所有嘅資產嘅，因為呢個係我性格做嘅嘢。但我接觸過咁多個客人嘅時候咧，都冇話一個係啱與錯嘅答案。咁我覺得都要睇翻你本身實際嘅情況會係點樣。咁譬如我啲客人嘅時候，其實可能佢所有嘅資產就係得層樓嘅啫。你唔賣咗層樓嘅時候，你根本喺呢度冇錢生活嘅。咁可能梗係要賣咗香港層樓，賣晒所有嘅資產，咁你過翻嚟啦。但可能你香港已經好多層樓嘅時候，你唔需要帶晒所有嘢嘅喎。可能你賣咗一層樓或者兩層樓，帶啲錢過嚟夠生活嘅時候，甚至乎有啲客人嘅時候有唔同嘅投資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又覺得未必需要一定賣晒資產咯。咁我覺得都係睇翻個人嗰個情況而定嘅。咁所以如果你唔肯定嘅時候咧，其實你都可以約個時間同我哋去傾一傾喎。咁同埋我都遇過啲 client 咧，就係即係佢有啲資產喺香港，但係之前有申報到入嚟呢一度嘅，咁變相咗佢第時嘅資產增值啊，收緊租嘅收租物業啊，咁其實都係呢邊都可以報得到稅咯。咁其實都未必係咁差嘅嚇。咁有啲可能棘咗喺度嘅地方就係佢之前第一次入嚟嘅時候冇申報到，咁然後就帶唔到入嚟啦，真係，因為帶入嚟嘅時候咧，佢重新再打一次稅，就嗰個稅就好重啦，會變咗係。係啦，咁呢個我又覺得另外一個心態嘅問題嘅咯喎。OK，點解咧？因為可能譬如你點 point out 咗一樣嘢，就係話，哎呀，早知應該就一次過賣晒佢，咁就可以即係帶入嚟就唔使打稅啦，唔使將來有稅務上面嘅問題啦。但有啲人嘅心態就係話，其實我賺到錢先要俾稅啫，我唔緊要喎，唔賺係冇噶嘛。咁所以我覺得最主要就係話睇翻你自己嘅心態。係想去點樣啦？將來見到咧有第二啲網民嘅問題咧，就係過到嚟呢度咧點樣開始揾工好啊？咁其實咧我自己嘅經驗嚟講咧，其實咧好多時，尤其是而家科技發達啦，咁好多時都係視像會議啊。咁其實喺香港咧已經可以開始去揾定工啊，甚至乎見工。即係如果好彩啲嘅話，其實可能真係揾咗份工先至飛過嚟都唔出奇㗎。咁同埋就算你過嚟之前揾到份工與揾唔到份工都好啦。咁其實咧見工都係一個經驗嚟嘅。咁即係需要了解到呢度呢邊嗰個文化 culture 咩工種 looking for 啲咩嘅人啦嚇。咁所以都係喺未過到嚟就已經係可以攞咗個見工嘅經驗先咯。係啊，因為其實我會覺得，如果譬如見工嘅分別，可能簡單嚟講，可能香港見工大部分都係用中文去問你啦。咁呢邊見工可能大部分嘅時間都係用英文去問你啦。咁其實唔好介意話你見到幾多份工，有幾多份工係有 offer 俾你，或者 reject 咗你。咁其實我覺得呢個經驗嚟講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咯。咁其實呢啲少少每樣少少可以做到嘅嘢咧，其實真係可以幫你嚟到加拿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會有個新生活啦。如果譬如話好似我爸爸媽媽過到嚟嘅時候，咁其實如果唔係疫情嘅話，我都好建議佢哋去做volunteering 做義工咁樣樣，因為其實你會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咁同埋亦都可以即係有個唔同嘅 network，學到唔同嘅嘢嚇。我哋呢年紀我哋要返工比較忙啦，係咪？咁我所以未必可以陪到屋企人咁多。咁如果佢哋有佢哋自己嘅生活嘅時候，咁變相咗唔會話好似過到嚟好似坐監咁樣樣咯。即係呢樣嘢就係 volunteering，即係我哋嘅歲數咯。即係如果你話我過嚟，我係要生活嘅時候，咁唔會係 volunteering 先噶嘛。即係我 agree 你個 point 嘅。即係譬如話，如果你年紀大翻到嚟嘅時候，係可能有啲即係有啲義工可以做嘅時候，你投翻呢個社會，我覺得完全係贊成嘅。因為其實我早幾日先至同一對70歲嘅 couple 喺即係視像傾偈啦，咁佢都話。即係諗到，我諗住要回流翻嚟㗎啦，咁我翻嚟又做啲乜嘢咧？我又唔識英文喎，咁又冇朋友喎，咁點算咧？咁我話，其實如果簡單嚟講，其實你諗下，譬如住 Richmond 啦，係咪？咁其實你 Richmond 你去咩超級市場又好，你去邊度都好，其實你一定會遇到有講廣東話嘅人嘅，一定有幾個，所以你唔需要擔心話，我問唔到人啊，我講唔到嘢啊，我溝通唔到啊。咁同埋你去睇翻，譬如話喺 Richmond 裏面有多 community centre 啦，其實我都見到有啲年紀大啲嘅朋友咧喺呢邊咧，佢哋成班有啲 friend 咧係一齊做運動嘅喎，做運動咧一齊飲茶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你清楚呢邊呢個環境嘅時候，你投入到呢邊嘅生活嘅時候咧，就會好容易適應，亦都好容易多啲朋友。咁亦都好似你點咁講啦，就係話唔會好似過嚟坐監咁樣啦。
即係你真係做到你真係中意做嘅嘢咯。咁我都同意你嘅講法喎，Kingston。即係我覺得譬如話做義工嚟講嘅時候，或者可以話咁講啦，做個量啦，同個年齡層都有關係。即係如果你本身可能要翻工，可能真係一個禮拜做1日，頂盡2日，係咪？咁年紀大啲可以再貢獻多啲啦啲時間，係咪？咁但係 at the same time，譬如話呢邊。我記得細細個嘅時候，我哋做 volunteer 嘅時候咧，其實可以擺埋喺個履歷嗰度嘅。咁咧變相咗，好似喺呢一度咧就會有啲工作嘅經驗咁樣樣咯。咁啊唔會話嘥咗嘅，唔會嘥咗時間咯。咁即係不但只可以 build 到個 network 啦嚇，同埋咧亦都可以儲到呢邊嘅工作經驗嘅。即係你嘅履歷上面加分啊！冇錯啦。或者咁講啦，其實每一個人咧，可能都會想追求一個叫被動收入嘅。咁呢個亦都可能係我哋最理想做到嘅嘢。咁但係係咪呢一刻係即刻做到咧？咁可以其實同我哋傾，然後我哋幫佢計。如果今日做唔到被動收入呢一個題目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有辦法點樣可以幫佢準備。因為其實你回流翻嚟嘅時候，你可能講多10年、20年或者30年都可以退休。所以我哋今日做個計劃去 planning 嘅時候咧，唔係話諗住聽日要去退休嘅時候冇錢用嘅時候先做個 planning。其實我哋可以每年每日去少少咁做個 planning，係可以俾你有一個被動嘅收入咯。同埋其實有好多新嘅人翻到嚟啊，或者係移民啊嘅時候咧，其實當我哋真係同佢傾偈嘅時候，我發現咧有好多嘢我哋以為係好理直氣壯、好正常嘅嘢，譬如話點樣去有啲政府嘅 benefit 可以幫小朋友去攞啊，有啲咩戶口應該要開啊，可以得到更加大嘅優惠啊。稅制啊，有啲乜嘢有啲咩要注意到啊，唔好交啲冤枉稅啦，係咪先？咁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方面，我哋都係 through 一個理財嘅計劃咧，係會同一個人去傾到。所以我哋呢個 channel 點解叫和你 plan 就真係一路去幫你 plan 嘅。咁但係我哋都之前啲 video 都講過，其實我哋都係想就呢個客人嘅關係同大家建立成為一個朋友。咁所以除咗喺理財上邊有唔同嘅問題嘅時候咧，你其他問題都可以問我哋嘅喎。因為其實我哋喺呢度成長啦，或者我哋即係初移民嚟到嘅時候啦，可能你經歷緊嘅嘢咧，其實我哋都經歷過嘅。咁所以你面對嘅困難，我哋都會明白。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記得send 個 message 俾我哋啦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咁就會可以攞到更加多嘅資訊咯，同埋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同我哋 book 個 appointment。臨走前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段片俾你嘅朋友啊！下次再見，拜拜。